大家好，我係2列企業愛心將來精英獎學金嘅得獎人余欣妍。接下來就係我1月、2月嘅生活報告。首先喺1月頭，我嘅一位好朋友就迎來咗佢嘅生日。我哋知道佢好鍾意香蕉蛋糕，所以我哋幾個就一齊整咗個香蕉蛋糕送俾佢作為佢嘅生日蛋糕。同埋我哋喺堂上都同佢一齊唱咗生日歌，慶祝佢嘅生日。好開心可以幫佢慶祝到生日，呢個都係一個好美好嘅回憶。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dear Luna. Happy birthday to you. 接下來到咗1月尾，德州就迎來一個大嘅雪風暴。因為我從來都未見過雪啦，所以我都對此好期待。寄宿家庭都希望可以俾我見到雪。咁喺當日朝頭早可以見到個天空，其實就係蒙蒙咁樣啦。之後返緊學嘅期間就開始落起微微細雨。到咗朝頭早，地下就已經有少少嘅積雪啦。咁我都對自己好興奮、好開心，所以就算天氣好凍啦，我都出去咗幾趟咁樣，去周圍行下睇下啲雪。咁藉住今次嘅大雪，我都嘗試咗好多喺香港嘗試唔到嘅嘢啦，例如整 Snow Angel 啦，同埋見到啲冰柱。本身啲雪係冰雪，以為整唔到雪人，有少少失望。但係到後面成功整到雪人，我都覺得好開心，同埋發現原來整雪人都係一個好嘥體力嘅一件事。咁落完雪之後嘅星期四就即刻迎來咗我第一個嘅 tennis tournament。咁我嘅 host mom 佢都好好，幫我準備咗一啲卡片同埋鼓勵嘅字語嚟支持我，我都好多謝佢。嗰日都真係好凍，因為地下仲有啲積雪未清理，但係老師都好好，佢哋會俾熱朱古力俾我哋，都令到我哋溫暖返少少。咁一個星期六，我就同我朋友一齊去睇咗人生第一場嘅 baseball game。我哋都認為個比賽好刺激，好好睇，未到最後一刻，勝負都好難分。到咗2月4號就係情人節，我喺教會度幫 host mom 教小朋友佢哋整心意賀卡。喺教嘅過程當中，都發現小朋友佢哋好有創意，同埋好有主見，每個人都創作咗唔同嘅心意卡。咁到咗新年嘅時候，我都從香港帶咗一啲揮春過嚟送俾寄宿家庭佢哋，亦都同佢哋分享咗一啲有關於新年嘅文化傳統，同埋我嘗試整咗火鍋俾我嘅寄宿家庭食。同埋我發現佢哋從來都未試過食豆腐，咁今次都係佢哋第一次試食豆腐，佢哋嘅反響都唔錯，佢哋都好鍾意。自從我學識咗打網球之後，網球就變成咗我最鍾意嘅一項運動之一。我成日會同朋友一齊約出去打網球，互相練習。呢個就係我1月、2月嘅生活報告。咁我希望喺接下來嘅時間入面都可以繼續同朋友創作出更加多嘅回憶。